歡迎翻到嚟我哋嘅識行捷徑唔使塞啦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分享下兩個唔上橋，實際上仲快嘅行法啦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就嚟到觀塘道東行，即係往觀塘 APM 啊、油塘、將軍澳方向啦。一般而言咧，其實如果我哋係直去，即係例如去 APM 為例咧，我哋會建議係行右邊上橋，即係跟呢個油塘同埋香港東方向，咁我哋就可以避咗下面呢一支燈啦。但係呢一日你見到啦，右邊嘅車龍咧非常之長啦，差唔多咧去到牛頭角頭先護老院嗰個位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時候，與其我哋排隊上橋，倒不如喺觀塘道直行，咁啊過燈直去。而第二個咧，我哋就嚟到一個加士居道天橋啦。咁以呢一日為例啦，我哋喺紅隧出嚟，就往呢一個佐敦道方向啦。咁我哋紅隧出嚟嘅話咧，我哋就會行翻呢個最左線啦，即係跟翻呢一個尖沙咀及葵涌牌。一般而言咧，無論係一啲導航，即係例如 Google Map 或者 Waze 咧，其實佢係會教你向右手邊 cut，即係我哋會跟翻右二線呢個油麻地牌嗰個方向啦，上橋再落橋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避過衛理道嗰盞嘅燈位啦。但其實呢個分叉位咧，即係你見到右邊兩線往油麻地同埋香港西葵涌方向，經常性咧都會嚴重塞車啦，因為好多車其實都會行呢一邊，經加士居道天橋，然之後咧就再駁呢個麗橋，即係無論可能係去呢個葵涌方向又好啦，或者係出翻去旺角，即係例如去窩打老道、去果欄方向入氣，又或者係出翻去櫻桃街等等，經常性咧右邊兩條線嘅車咧，其實係會大排長龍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時候，我哋與其喺右二線經呢個油麻地牌上橋落橋，倒不如我哋行下面，即係經由呢一個衛理道燈位咁樣直去啦。有啲時候咧，仲好過你排隊上橋嘅。咁我哋今集咧就嚟到呢度先。關注更多捷徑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的白高嘅 channel。